識唔識佢？我要起佢個底。雖然佢一睇就知係泰國人，但係泰國有7000萬人，華裔嘅有成1000萬個，呢個我點揾？佢係同凌峰單 case 有關，你唔係話過要幫手咩？喺香港，泰國人嘅圈子好細，我覺得你會有平日識得佢。我要起佢個底，知道晒佢所有嘢。OK，試下咯。你唔使知道佢叫咩名，我以為你自己都唔知喎。佢叫仲差，花名冬陰功，而家坐緊監。等我消息啦。我揾咗私家偵探去調查嗰間藥廠，呢份係佢嘅報告。呢間藥廠嘅老闆叫黃祖豪。黃祖豪咁熟嘅？冇錯，佢曾經係我哋公司研發部 A 組嘅主力，佢後來仲係我哋公司高級研發部經理。不過5年前，佢因為泄露公司機密被解僱咗。我記得啦，阿 Jo 係嘛？嗯，我懷疑佢係不滿被解僱，所以先山寨我哋隻藥。其實佢都好叻嘅，佢攞過我哋簡氏嘅獎學金，可惜啊，心術不正。師傅啊，我諗第時你嘅獎學金咧，除咗要睇成績之外咧，仲要做埋品格檢查，費事有第二個租出現啦。唔係個個都好似咁嘅，嗱，你同我博洋咪幾好，係嘛？你仲記得佢啊？梗記得啦。啊，當年咧去你間中學參觀，你哋嘅校長話學校啊有2個化學神童，一個就係你，一個就係張博洋啊嘛。咁佢後來點解冇加入簡氏嘅？人各有志咯。佢攞咗我哋嘅獎學金之後咧，就出國留學。一開始咧都有通下信嘅，後來就冇咗聯絡咯。唉，真係希望佢而家仲做緊化學嘅研究，如果唔係啊，就太可惜啦。唉，我諗住繼續揾人調查嗰個黃祖豪。師傅都冇叫你咁做。2支啤酒唔該。我懷疑佢離開公司嘅時候攞走咗部分機密文件，所以佢先至可以咁快研發咗隻藥出嚟。好。唔該。不過你處理單官司已經好忙，不如咁啊，我叫 Stephen 嚟跟啊，有咩突破性發展咪通知你咯。嗯。啊，係啦，簡生好少咁樣讚人噶。頭先佢提嗰個張博洋對佢評價咁高，佢呢個人係咪真係咁犀利啊？啊，你間學校都算幾巴閉喎，出咗2個化學天才，你咧就做咗簡氏 CEO， 佢應該都唔差啦，嗬？唔知喎。你同佢冇聯絡咩？誒，咁你真係應該試下揾下佢啊！你諗下。佢而家應該喺藥廠或者一啲公司做高層。如果我哋揾到佢有機會合作嘅話，對你同簡氏都有好處啊！可唔可以唔好再講佢啊？喬生，江仔，揾我啊？唔係揾簡生。咦？我哋有幫襯呢間發現咗嘅咩？唔係，可能佢哋啲宣傳品嚟嘅啫，漏生意啩。Madam，呢個就係冬陰功女朋友 Annie 啊。冬陰功唔係黑社會，亦都唔係利興嘅人。不過有冇收佢哋錢做嘢，連 Annie 自己都唔知。係啊，佢唔係黑社會嚟噶。咁佢識唔識任何利興嘅人？黑社會個個都一樣樣，我都唔知佢哋係咪利興嘅人喎。
你男朋友呢排有冇奇怪嘅舉動？佢應承過我，佢唔會再紋身噶，但係唔知點解最近又紋多咗隻公仔喺個心口度，喺邊度紋？就喺隔離2樓。畢加索。佢好似唔知道自己做咩枷鎖。畢加索就係你兄嘅人。Hello，靚女，想問咩啊？我想問呢個，咦，泰文嚟喎？你識㗎？唔識㗎，不過附近咁多泰國人，總有一個半個係呢啲泰國客嘅。咁就好啦。我想問呢度，哇，熟晒家寶喎，等我準備下先。成日有泰國人嚟紋身㗎，佢哋平時紋啲咩㗎？久唔久啦？咦，上個禮拜啫嘛，先有個喺度做完。係咩？紋啲咩啊？佢問咗，我洗一洗隻手先，你等多陣，好快。點啊？我哋個估計冇錯，佢哋真係用紋身去遮傷口。仲有呢個，佢哋用間鋪頭嚟散貨。想知係咪？一陣間上去睇下咪知咯。一陣間。去食飯先啦，要等人收鋪先入到去㗎嘛。醒少少啦，Madam。咦？呢條可能係製毒嘅公式，佢係一張胭脂，仲要係唯一可以帶入去監獄嘅牌子。咁即係話呢一張紙係由監獄揾出嚟。入嚟啊！裴生，康 Sir 嚟咗。誒，康 Sir，喂，裴生，有嚟麻煩你。坐。有咩事啊？有條方程式咧，想諗住揾你幫手，睇下。點啊？驟眼睇呢條 chemical formula 同之前 Yaba X 係有啲相似，會唔會係 Yaba Two？我暫時未答到你住，我諗我要詳細研究下先可以答到你。如果有咩頭緒，即刻通知我。好，係，我走先。OK，我送你，我送你。啊 ，OK，唔該，唔該晒。真係你。今日叫你嚟咧，想講下我哋同山寨藥廠嗰單官司。嗱，佢哋嘅包裝咧同我哋一模一樣嘅，但係上面標明嘅配方咧就唔同嘅。可能佢哋係想走法律啦，專登寫到有分別。我都係咁諗，所以咧我特登揾咗一間同我哋冇拉楞嘅化驗所，重新再化驗咗一次。師傅，但其實我哋真係化驗咗好多次嘅。我唔係唔相信你哋啊，我咧係唔想告錯人。你真係好人啊，師傅。又嚟啊！咩話？同我哋一模一樣嘅？係啊，佢哋仲話驗咗好多次，結果都係一樣。師傅啊，其實呢個山寨藥廠咧已經令我哋公司損失咗好多錢，即係如果萬一食死人，對我哋公司商譽影響好大，唔告唔得㗎。
專家已經鑑定咗啦，嗰條公式就愛嚟製造 Yaba Two。即係話寫呢條 form 嘅人一直都喺監獄入邊。冇錯，康 Sir 同劉 Sir 懷疑個藥劑師寫完條 formula 之後，就運出去俾個紋身師傅製毒，然後再利用人體運翻入監倉裏邊揾人試毒。咁個藥劑師就喺一邊觀察一邊改良，寫得出呢條 form 嘅一定係專業人士。你覺得會係邊個？洪勝同 Yaba Two 一定係冇關係嘅。咁利興嗰邊嗰班僆又唔似邊個讀過下書，邊個咧？明峰，你要盡快抄佢出嚟，然後離開監獄，因為今日佢就嚟要出院啦。 Madam， 佢入翻嚟，我同佢廁所單嘢就會穿噶咯。有冇計拖佢？我哋而家已經做緊噶啦，但應該拖唔到幾耐。圍晒喺度做咩啊？邊個話花埲牆？邊個？冇人肯認啊嘛！今日冇得放風，全部翻倉。阿 Sir， 呢單嘢唔關我事㗎喎。你收聲！火天、梁神、明峰、擺撇仔，你幫我搞翻乾淨埲牆，其他翻倉走。藥劑師咪藥劑師啦。梁神哥，邊個藥劑師啊？做嘢啦，咁多嘢講。做緊啦。藥劑師有冇大嘢真係啊？喂，爽手啊，唔係用喐手係嘛？以為嗰倉有利興照啊？你講乜嘢啊？咩啊？幫條歪飛仔出頭啊？我頂你啊！嚟啊！嚟！點啊？仲掛住吹水啊？係咪想成個禮拜唔放風啊？唔使擔心喎，如果真係有人識穿你嘅，佢哋就唔會喺埲牆度畫符啦。係啊，甚至跟你條方頂出嚟嘅Yaba Two攞飽滿意。你繼續做你嘅嘢，我保證呢度除咗我之外，冇人會知你係邊個。雍生，聽講話你嗰單官司打唔成，絕對打得成。打得成好啊！不過簡先生呢個人咧，我睇嚟啊，好似好容易相處咁啊。其實你個人咧係真係膽大心細嘅，唔係容易睇得透佢噶。不過我真係冇諗過佢會自己攞隻藥去驗。好彩我發現得早，換咗份報告。等佢以為同簡氏隻藥一樣，到正式開庭嘅時候，份真嘅報告就會證實，隻山寨藥同簡氏根本唔同。場官司佢輸硬。嗰場官司我唔擔心嘅，不過其他嗰個 project 咧，好似你冇乜動靜喎。咁啊，翁生你就揾咗其他人幫手啊？你估我會唔會啊？放心啦，翁生，我一定會研製到Yaba Two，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咁啊，至好啦。不過你要知道，如果你失敗，
唔通失望嗰個係我咩？邊個寫㗎？係咪你啊？你寫㗎？唔係，咩料啊？又有人喺埲牆度畫符啊！喂，誒，呢度你最有文化，知唔知寫咩？咩嚟㗎？我唔知喎，真係。你唔識英文，點解英文嚟㗎喎？英文我識啊，不過就係唔知佢寫乜。你同凌峰嘅計劃真係可以引到個藥劑師出嚟。個藥劑師不嬲都好低調，唔想俾人知道佢喺監獄裏邊，所以凌峰喺埲牆度寫咗話叫佢自首。我哋想俾佢知道，有人知道佢嘅存在，等佢以為良辰出賣佢。咁第二條化學公式係咩啊？係一個謎語，謎底係一個化學家嘅名，佢叫居里夫人，佢係俾自己研發嘅化學物質而害死。所以凌峰就借呢條公式俾佢。當 Yaba Two 製成好之後，佢個下場只會同大師一樣，都會死。冇錯，到時候佢一定要搵人幫佢，或者同雷神反面，我哋就可以知道佢係邊個。準備定錢，我好快就會知道邊個係藥劑師。間房入邊有我嘅人，唔使擔心，唔會失手嘅。後面劉 Sir，劉 Sir，咩事啊？爹哋出咗院，而家押緊返監獄。咁就麻煩。頭先懲教處嗰邊打電話嚟，話士多會轉移凌峰去監獄。士多佢同凌峰有好多牙齒印，一定會對佢不利。不如我哋終止行動，即刻救翻佢出嚟。唔使，我仲有其他方法。放風時間，一個跟一個排好。我係你，今日仲出去放風吓？拳王哥咩料啊？自己執生啊！喂，你仲喺度嘅？咩事啊？翻咗落嚟，乖乖地，唔好再搞事啊！離開啲啊，阻住晒！喺度，我係呢條友咧，上次試我嘅。
喂佢，大叔，唔關你事。頭先嗰拳只係頭盤嚟，大家聽住，凌峰根本唔係咩黑警，佢係卧底。佢入嚟係想刮料，有一隻新嘅毒品叫 Yaba Two。阿 Sir， 有人玩嘢，邊個玩嘢？唉，冇嘢冇嘢冇嘢，佢哋嗌霎下啫，係咩？我最中意幫啲火氣大嘅版出火噶啦，全部列隊翻槍！翻廠啊！翻廠啊！未夠鐘喎，阿 Sir。你係咪想我幫你出火啊？列隊，列老隊，隊長，開隊，快啲啊！列隊啊！係啊！隊長，一陣帶佢兩個入廁所。你識咩入嚟嘅？勾結毒販，係佢爆嘅。唔好講大話啊！如果佢堅嘅，我早做污點證人啊，我先入嚟踎。你係因為要查 Yaba Two 所以先入嚟踎啫嘛？但梁神哥，你真係唔好信佢。如果要查咩 Yaba Two 嘅話，雞翼 OD 嗰單嘢一早爆響後啦。梁神哥，你係聰明人，玉琴先中呢句嘢，你一定聽過啦。佢入嚟咁耐冇問你攞個糖。我唔知你兩個玩咩。既然你兩個咁大仇口嘅話，你諗佢啊？喂，你哋咩事？係咪打交？全部冇低！阿 Sir 冇嘢喎，玩下啫嘛。監頭，我要調倉。神哥、拳王哥食宵夜啊！神哥啊，有冇東稱哥啊？佢哋兩個都想買喎。冇啊，有都唔買，都唔知邊個係人，邊個係鬼啊！咩？做咩？改食麵包嘅咩？改食泥噶嘛？好啊！成日要轉倉，同我散乾淨喎去，要照到我塊面為止，知唔知道？ Yes sir。做咩啫你？係咪想坐成世啊？搞咁多嘢？呢度仆街，斷我米路，我唔會放過你啊！哇，阿 Sir 即係阿 Sir 啊，好新手啊！你好彩啊，佢冇孖起身㗎，有起身踏咗你啊！冇你嘅事啊，走啊！我唔會就咁算啊！點啊，霍添哥，到你揾我找數啊？冇人走到我數嘅，我應該點樣稱呼你咧？叫你做無間道啊、黑警啊，定係領 Sir 咁啊？如果我係無間道嘅話，唔單止你同阿士多啦，梁神都會揾我找數啦。我老丁仲會俾我留喺度？因為你想刮料啊嘛！我都黃咗啦，刮咩料啫？咁點解你要調轉佢包煙，仲搞到佢入廠？老老實實，其實咧，我就想埋下梁神堆嘅。嗱，霍添哥可能你有所不知啦，
梁臣而家搞緊大茶飯，如果俾佢搞掂咗，唔單止李鴻盛，全香港嘅字頭都要睇佢頭。你講阿信啊，你唔係卧底，范毅會屈你？可能佢都收到風，梁臣身邊有個藥劑師幫佢搞緊隻新藥啩。即係范毅講嗰隻 Yaba Two 啊？冇錯啦，就係 Yaba Two。只要 Yaba Two 一出，一定會壟斷咗全世界一半以上嘅毒品市場。如果范毅唔拋我走嘅話，佢邊有運行啊？火點哥，而家阿梁臣嗰邊咧，我就冇晒計噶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哋一齊刮嗰個藥劑師出嚟。刮啊？點刮啊？走去問佢，喂，請問聲邊位你藥劑師咁啊？總之我有計啦，我有辦法令到梁臣親口話你聽佢係邊個。你係最好講啊！放手啊！放手掹佢啊！黐死你！咩100 2啊？我都唔知你噏啊！獨食難肥啊，梁臣。我減肥啊嘛！你想減肥啊？幫你個藥劑師收屍。我唔識咩藥劑師喎。如果你想玩嘢嘅，唔使揾藉口啊！我一定陪你玩。你唔識冇問題，我介紹你識。3日之內你唔同我傾掂點樣分條數，我幫你個藥劑師收屍，睇你點樣減肥。開大會喎，冇你份嘅。你又唔係李興嘅人，冇啲禮貌。陸志燕仔，梁臣唔會同火添合作，會死人嘅喎。一賠二啊！ OK， 總之聽我吩咐去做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大佬我得一個嘅啫，梁臣哥，要話你話點就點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洗衣粉。全我成桶飛晒佢。粉啊嘛，粉啊，有啦。大佬啊，嗰條藥劑師咩料啊？溝糖嘅，我識啦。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因為大佬你做好冇？總之呢鑊嘢我有分數，我以後唔想再聽到藥劑師呢3個字。散。點啊？乜都聽唔到。牛高馬大，冇鬼用啊！你真係，唉。淨係手工啊！一齊係嗰度，好。喂，試便啦，開嘢啦。呢個咁麻煩喎，真係對把張你家人。交俾我啊！我哋嗌你嚟啊！梁臣呢條友啊，真係蠱惑啊！喺范毅面前玩大包圍，等范毅唔知邊個係藥劑師。呢條友不嬲疑心都係好大，唔會咁容易相信人。凌峰嘅律師而家投訴我哋拖延調查，要求我哋不提證供起訴。咁即係同撤銷控罪一樣，凌峰要即刻放監。律政司嗰邊係追我呢一單 case 追得好急噶啦，
如果再咁拖落去，佢可能會建議撤銷控罪。阿生，盡快通知凌峰同范毅，叫佢哋盡快行動。如果唔係，就算班犯唔識穿佢哋，用嚟恢復佢哋身份嘅程序，會調翻轉頭，逼我哋終止行動。 Yes, sir。唉，係邊個掉啲紙喺屎坑度噶？啊！如果個屎坑塞咗，大家今晚實冇覺好瞓，臭死都得啦。邊個啊？有冇人應頭啊？原來係梁神哥噶。梁神哥，張氏一定係182條方。我聽隔離倉傳得好犀利啊，話後日你唔交個藥劑師出嚟，就賣佢單喎。做咩？想埋嗰堆啊？我仲未知你係人定係鬼喎。人又好，鬼又好，要保住個藥劑師，好多方法嘅。梁神應該上咗吊啦，但係感覺好似冇吩咐任何手下保護邊個。佢咁醒目啊，一定明白此地無銀嘅道理嘅。但而家182條方周圍飛，個藥劑師一定會懷疑梁神出賣佢，話唔定火添都知道佢係邊個。所以為咗自保啦，佢一定會做啲嘢。最直接嘅方法咧，就係叫阿梁神保護佢。但係睇而家咁嘅環境，梁神應該會拒絕。呢個藥劑師為咗保住自己條命，然後要梁神同個火天合作。但係咁樣會得罪梁神，第日可能會對付佢。而家得返1日咋，就算申請去第2個監獄，張方遞得上去啊，佢都可能死咗啦。所以佢得一個選擇。你快出去及住佢哋啊，唔好俾佢哋亂嚟啊！好。喂，幫我睇住阿達叔啊！咩啊？睇時間啊？睇下自己幾時寫啊？你識唔識個死字點寫啊？停手！
冇嚟冇嚟！哇，喺呢度，呢度。老师。我叫你踎低啊！所以佢只得一個選擇，衰飯房。你就係藥劑師。張博洋，你個花名叫陸叔，你之前個老婆搞婚外情，所以俾你殺咗。咩度？直接啲啊！我唔介意人話我大陸冇啊。呢度寫話你被判終身監禁，但係如果行為良好嘅話，你可以假釋。你知唔知你而家掂埋度，機會會好微？我呢生人未掂過毒，唔會掂，亦都唔會試去掂。但係你有制度。呢一張煙紙上面有你嘅指紋。啲人執咗喺垃圾度咩？你真係話上面條公式唔係你寫？呢度臥虎藏龍，你有咩證據證明我寫㗎？因為嗰條龍根本上就係你。你喺簡氏藥業嗰度攞過獎學金，喺歐洲讀過書，主修藥物化學。你就算起晒個底，都冇證據證明我寫㗎。呢個咪你個仔？佢叫張石海，幫李興做嘢，花名叫博士，專係幫人溝酒溝毒。我估唔到你警方都咁嗱喳，用我仔嚟威脅我。威脅你嘅唔係我，係梁晨。梁晨冇威脅我，係我仔唔生性，要行蠱惑。梁晨幫我睇住佢啫。條件就係你幫佢制毒。我想俾你知道，你已經曝咗光啦。你覺得佢仲會幫你咩？你覺得你自己仲有利用價值咩？你知唔知道啞巴車會害死幾多人？你知唔知道佢哋會揾幾多人嚟試毒？我唔夠膽擔保佢有一日唔會揾你個仔。你有冇諗過，你有機會親手害死佢？
好，你想知點啊？煙紙上面條公式係咪你寫？係係咪梁晨指示你做？係，梁晨係咪同阿 Tank 一齊做嘢？我唔知，我未聽過呢個名，點解你仲要包庇佢？我真係唔知。我一直以嚟只係幫梁晨做嘢啫。靜靜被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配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，怕入戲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，轉不開對你依戀，留守離開，從未說道別話，怎解脫付出？保存誰亦有心聲不想揭穿，為何投入過的恩愛伴侶，花火那樣短？